阿俊都唔錯啊，你都學習到好多嘢。雖然你信咗耶穌1年幾咁樣啦，係咪？人生寶貴功課啊，好似頭先你講，做工嗰時都有問題啦，嗬。呢個世界就算屋企都會有佢嘅唔同嘅情形啊，所以就或者你可以分享多啲聖經嘅神嘅話語點樣幫助你冇？你都扮喺背經字喎，上一次你同我講係羅馬書係咪啊？好似係，因為之前咧我就同人溝通嗰方面咧就唔係講幾順咁樣啦，就我會好容易同人哋發脾氣啊，或者我會好似同人哋講話會好冇耐心咁樣啊，但係之後有時會覺得好似做咩嗰個人會咁多問題咧？做咩會好似嗰個人做你都係好多問題咁，所以我哋會有呢方面嘅咁樣嘅心態咁嘅諗法啦。但係之後而家我信咗耶穌之後，我聽咗啲經文啊，其中有一節就係羅馬書嗰度第8章28節嗰度有講到咯。唔理係邊個都好啦。總之係萬物嘅事。萬物嘅事都係互相效應嘅，都會係有問題嘅。今日唔論係我又好，你又好，或者係我哋未信耶穌都好，無論你信咩宗教都好，我哋都會遇到問題，因為呢個係我哋本身人都係會有嘅問題嚟，因為我哋人本身都係有問題噶嘛。我哋本身人都有問題嘅。咁喺我哋人生入邊，我哋講喺我哋人生入邊大部分係乜嘢？大部分就係我哋有問題，即係我哋解決問題嘛。呢個係我哋每個人都會係一個咁樣嘅環境生活噶嘛。有問題即係我哋解決，有問題即係我哋解決啱。但係自從我讀咗呢個羅馬書第8章28節呢個之後，我又可以感受到一樣嘢就係，既然我哋大部分都係無論係我你都好，我哋都會有問題，咁我哋都係解決問題。但係做咩我哋唔可以選擇一個點樣講啊？用神嘅真理啦，用神嘅真理嚟住喺我哋心入邊，俾我哋活出嚟，俾我哋可以得到幫助，可以得到平安，可以得到好多啲智慧嚟幫我哋解決啲問題咯。頭先我聽到你講羅馬書第8章幾多節啊？第8節28節嗬。嗰時係講凡事互相效力，對愛神嘅人得益處。凡事啲代表好與壞嘅咯，啱冇？通常我哋梗係愛好事啦，嗰啲唔好嘅我哋真係唔愛啦，嗬。但係呢度講到無論好壞，對愛神嘅人得到益處，即係講會幫助到佢，係咪？你有咩體會咧？咁呢個體會就係，OK，我先講壞事啦。壞事就係其實我哋睇好多嘢，我哋都覺得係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都係唔好嘅，都係壞嘅。其實如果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睇翻啲經文其實呢啲事發生喺我哋身上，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嘅。係啊，點樣講？因為我哋一定要有經歷咗呢啲嘢，我哋一定要遇到咗呢啲嘢。我哋第一，我哋都知道個感受係乜嘢。而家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我嘅感受係咩？第二，咁呢件事發生喺我哋身上咗咯，咁我哋就可以靠住呢啲神嘅話語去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咁我哋解決咗啲問題，我哋係咪有咗呢啲經驗？係喎。當我哋下次我哋遇到同樣嘅問題嘅時候，我哋咪又可以知道點樣去解決咗咯。的士，如果你面對問題，你靠着神嘅話語，你就順服，就得着咗，就比較成熟，睇嘢唔同咗，亦磨練你嘅品行啊，你嘅品格。頭先你講以前冇咩耐性，就而家經過咁嘅磨練，就睇到真係神講凡事互相效力咯。雖然我短暫睇到，哎呀，真係唔好咯啲事情你都面對好多嘢從眼睇到到睇唔到，係幾多年開都有3年咯。係咪完全睇唔到啊你？我而家係左眼係完全睇唔到啦，右眼睇到影啫啦。少少光影咁樣啦，算係 B1 咯，嗬。醫學上係變做 blind 噶咯，直情係睇唔到噶咯。咁樣上一次我都聽到你講1年前係咪？你又去洗腎，我聽到真係好心酸啊，因為唔係講咩，即係唔容易去面對嘅。我覺得你好堅強啊！見到一件事發生，另外一件事唔係小事喎，唔係俾蚊叮都唔係屈到隻
腳或者隻手我幾個月好翻㗎，啱冇？我而家唔係講話挑你嗰啲嘢嚟整你情緒，但係我知道你面對得到，所以我亦即是講一個關心啊，要亦分享下你信耶穌又唔係好耐，但係你點樣去能夠得勝？我記得喺洗腎中心你同我分享嘢，我真係好緊要感動啊！你講，哎喲，都好感恩有呢件事發生嚇，感恩洗腎喎，有冇搞錯啊？係咪講俗先啲 short 咗啊？你冇嬲啊？啲我形容嚇，但係你真係解釋得俾我聽，所以我想再聽一次嚟到真係俾你鼓勵同埋鼓勵下我哋所聽啊！你而家呢個視片嘅嗰啲朋友又好，弟兄姊妹又好啊，好唔好分享下你點樣可以咁樣得勝啊？阿俊 ，OK， 其實一開始咧，我嗰陣時仲未正式認識呢個神，我哋嘅上帝之前啦，其實我都係有一種諗法，就係做咩會發生咁樣嘅事喺我身上。咁我以前我又唔係做過咩好壞嘅事，又冇犯咩罪，我又冇害人，又冇偷嘢，又冇搶嘢，全部都係靠我自己得嚟嘅。但係做咩會有咁樣嘅事發生喺我身上咧？咁一樣嘅，如果今我哋諗一下，如果今日啊，上帝冇俾我發生冇咁樣嘅事放喺我嘅身上嘅話，你覺得今日會係一個好脾氣嘅人？你會覺得今日會係一個識得同人溝通嘅人咩？唔會嘅。如果神冇俾我咁樣嘅事發生喺我身上啊，我仲係以前嗰個我嚟嘅，我仲係以前嗰個會成日對人發脾氣，會好自大嗰個驕傲嗰啲人咯。就係因為神係愛我，所以係俾咁樣嘅事發生喺我身上。你俾我咁樣嘅事唔係因為係要害我或者乜嘢，係要俾我知道，係一個點樣嘅神。咁係俾我知道，原來我以前嘅做嘅嗰啲嘢都係唔啱啊，有啲唔啱嘅。咁我需要去轉改變啱，去改變我自己，使到你更加好。所以我係咁樣去睇呢件事咯。所以我所聽到嘅就係講你願意順服接受神安排嘅嘢，所以你就會從跌到真係谷底，一鑊又一鑊啊！我聽到我而家都係唔係話情緒化，都真係好感動，即係想喊啊！坦白講，啱冇？但係我睇到你嘅生命係咪俾佢都好大鼓勵啊？點樣可以翻身啊？我都試過情緒低落啦，我唔係話你呢件事啦嚇，人生入邊啊，我今年都60歲，梗係有高有低嘛，我都冇咁大鑊嘅嘢嗬，我都覺得好艱難翻身啊，所以當我遇到你嘅時候，咪真係睇到你嗰種信心。假如果你冇認識耶穌，我又冇帶你信耶穌，你又自己冇願意去教會嗬，得到嘅係咩？可能好緊要 hea 啊，或者講難聽啲半條人命啊，做咩？嗰個精神冇去寄託，絕望。冇轉機，啱冇？所以雖然講你真係苦難重重，都唔係講耶穌害你或者整你，係信唔信耶穌都係有問題。你講得好啱，好成熟你嘅睇法。但係因為苦難入邊你曉得捉緊耶穌同埋佢嘅話語，所以你今時今日係咪領些杯啊？所以呢樣係無可否認，係咪？真係神嘅話語，唔係講老作出嚟。如果扮好開心啊，扮得到咩？扮唔到咯，啱冇？唔係講有女冇女，有健康冇健康。當然我哋想乜嘢都齊齊整整，乜嘢都好好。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可以講唔公平，甚至乎都可以問我怨天尤命，做咩係我？會唔會曾經可能你都問過呢個問題？曾經我都會咁。好正常噶嘛，係咪？但係同樣嘅，我哋信耶穌，耶穌冇罪，為喺我哋罪人嚟到呢個世界上死，又公平咩？所以如果我哋捉住公平唔公平，係咪我哋自己攞嚟辛苦啊？已經係好大鑊嘢發生，一鑊一鑊，但係再捉住咁樣嘅負面嘅嘢，再喺度糾纏，結果係咩？仲辛苦咯，就係死亡。真係死亡噶，唔係啊！而家我哋就即係講可以咁開心笑，因為做咩呢？就算我哋死亡都好，我哋知道我哋上天堂嘛。我哋唔係講想死，人始終會經過嘛。但係因為你積極啱冇，所以係咪個轉機就喺度咯？因為你積極，淨係靠積極靠嗰個意志力係唔夠嘛。你係靠神嘅真理、神嘅話語嗰個大能係咪？所以真係唔一樣，所以我哋或者今日講住咁多先啦，有機會我哋再分享多啲啦，好嘛？
好，甚至乎我哋都好開心啊！如果有機會去到教會啊，或者甚至乎去到任何一個地方，可以為主作見證，你願意嗎？阿俊，你願意嗬？冇問題。嗰日你同我講完嘢，我真係深深嘅記住你講，你而家30幾歲，無論你仲有10年命好20、30、40，冇人知道。係。但係你願意將你呢啲所謂嘅，你講我都做唔得其他嘢，其實唔係做唔得其他嘢。我嘅睇法就係講，你願意擺上俾神用啊？啱冇？假如講我哋冇事幹發生，梗係好啦。但係我哋識得點樣講，響個轉機啊，就係凡事互相效力咯。你活得出呢個經節啊？所以你信得冇1年，但係你對經節咁熟悉係咪？我其實真係英文字眼我好 impress 啊，即係深深受你感動啊！我都記得起我信咗30幾年，我深深真係去教會做咩？食嘢啦、聊啦、搞下笑啦、識朋友。所以係咪每一個嘅階段唔同，但係都係感謝主神今日都使用我無論係萬人事工啊，或者嗰啲戒毒中心嗰啲去分享，或者老人事工啊都有，同埋其他。但係我睇到你嘅生命真係，雖然講人哋睇到好慘、好可憐，其實唔係咯。係多姿多彩咯，分別係咩？因為我都覺得我好幸福嘅。你覺得我？其實我都覺得我而家好幸福嘅。你呢個燦爛，呢個笑。因為真係神太愛我哋咗。哈利路亞，真係哈利路亞，感謝主啊！將榮耀歸俾主啦。希望下次再錄多啲影片嚟鼓勵大家啦。OK， 耶穌愛你嚇，我為你祈禱啊！主耶穌多謝你，阿俊嗰種心情真係可以笑我，一個禮拜洗腎3次，眼睇唔到，睇到蒙蒙少少一邊，都仲可以笑得咁開心啊！如果冇耶穌嘅愛係咪？我都唔知啊，除非你係 short 咗啫。sorry 啊，我唔係阿德就你知攞嚟形容，係咪？除非佢哋 short 咗嘅啫。如果真係笑得出啊！應該嗰度喊緊咯，應該嗰度憂鬱症緊咯，啱冇？所以係咩？唔係話我哋信耶穌啊，去讚耶穌好，實在無可否認嘅，啱冇？好多謝大家，拜拜。